今日咧，我哋應該用呢架車咧，觀光巴士就246X 啦，由艾迪城去楓樹里，係啦。我哋而家附近一個就係艾迪城先，就係咁。呢度就係伊迪城啦，應該隔離就係艾迪城。嗱，我哋到艾迪城。
嘅真係。7點過關。都唔係好多人排嘅，其實真係。係啦，呢日觀光嚟嘅。即係落車參觀下啦，觀音係就係咁樣啦。行程就同其他車差唔多㗎啦，應該又唔使 check 㗎，同有頂嗰間 MMC 差唔多嘅，即係係咁㗎，啲燈上查啲燈唔同啊，好玩嘅都係咁啦。今日咧，我係過嚟拍行車記錄嘅，而家點算啊？卡人我而家係坐凳都坐唔到，坐到啦終於，唔得先，得，應該走到嘅，係啦，行返上車先，英文相好啊嘛。開車。各位乘客，歡迎乘搭由光福島巴士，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Dear passengers, welcome to Sunshine Islands Bus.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you approach various bus stops. 係啦，我哋而家到伊迪城，咁我都未過。係啊，站就嚟飛下一站。各位乘客，歡迎乘搭陽光群島巴士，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我而家播多次嘅。Dear passengers, welcome aboard Sunshine Islands Bus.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you approach various bus stops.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下一站伊迪城 ，Next stop Eddie City. 你家應該得㗎啦，應該係中西轉車站。下一站中西轉車站。好似喺度兜個圈㗎啦。依家兜一兜貨櫃島就呢個貨櫃島唔知有冇人嘅。但係一剎都唔知點解呢條路線咁兜，真係
依家仲有900幾米到中西轉車站。10個8㗎呢個就依家仲平過400嘅而家，應該好平㗎啦喎。嗱，前邊呢個位轉正。我哋埋站有，都唔知點解呢啲站亮相就不過應該好似狂飛站咁樣，係我開得太快喎，應該就。佢點解要打中環嘅？唔係打楓樹里嘅咩？點解佢唔打楓樹里咧？係啲打中環呢兩隻字嘅，播多次先。播到啊！下一站中西轉車站 ，Next stop Central Western Interchange。播完啦，大家走啦。下一站南環街市南環花園 ，Next stop Southern Market Southern Garden。睇下導航你依家喺邊先。嗱，依家咧就喺富衛道，準備出返去下一條橋度㗎啦，其實都幾快嘅應該。但係點解依家收10個8嘅？如果你喺月光島上車，真係千祈唔好搭別架。我寧願你搭41A 同埋42A 平5蚊，起碼平5蚊。但係多數啲人見依架觀光呢，10個幾嘅咋，好平。咁如果有人見到啊，就話記得留言啦。如果你中意呢條片，記得訂閱啦。就咁行車記錄。應該第時會介紹一個人同我一齊走應該一路都見唔到其他車嘅，真係要返陽光馬路先見到啲車啊！我等啲撞添，開得太快添。希望唔好好似我之前揸巴士明啊嘛，佢唔得衝咗落海，變咗落海，就係唔知點解，真係變得差啲。希望佢轉得順。應該好快嘅啫，有1公里度。S 咪行呢條咯，如果你想睇我 S 可以，遲啲應該有機會拍嘅，因為我已經2條揸晒啦，揸觀光在所有路線。係啊，總之有 FTCC 同埋 FT 嘅路線呢，總之我點都去揸 F 依架啦。除非我俾人 ban 咗，就係啦。但係應該唔會嘅。我都買咗 VIP 同埋嗰個速度通行證嗰啲啊，應該唔會啊。
地方嘅？隔離好似係南華嚟喎，南華文化區公園啊！爭啲咗。我係一個陽光頻道揸車嘅高手，超速超過20，用半桿，俾人體驗下我嘅雙標仔。爭啲咗，我揸車好勁，唔使1年就80幾level。唔好逼，就咁啦，撞車終於。小心啲唔好嗨！哎呀，別下先，試下擺下乜車嚟嘅呀？奇怪音嚟喎呢啲。點解由咁遠過嚟得嗰6個站咧？經埋貨櫃島嘅特快得個6個站，真係太特快啦！點解係唔似個站喺陽江？點解唔似個站喺由艾迪城去時間廊呢？咁咪喺度兜一個站出，都可以兜返艾迪城嘅循環線啦嚟當。不過單向嘅喎呢個。啊！撞啦！不過對乘客成日對於我冇禮貌。啊！應該撞呢個人嘅，撞呢個唔知乜人嚟嘅。撞呢個乘客啦，大家都42啊、47啦、246X 同埋473幾多架？你哋應該等47嘅，應該搭246X 應該開到冇理想喎。觀光我得唔得啊？觀光我得唔得啊？介紹俾你聽。得啦，觀光介紹俾你啊！觀光啊，好靚噶，我辛苦咗好多年先有噶，得唔得啊？得唔得啊？阿乘客，你唔得啊？真係啊嘛？你唔好後悔啊！我唔會再用 FT 揸246噶啦，觀光嗰款，有機會揸嘅，有機會咯，不過冇咩嘅啦，應該都唔會再用觀光啦。一陣間我 free drive 返去陽江嗰邊好唔好啊？下一站 The One 警察總部，新翼中心。Next stop The One。我想飛，唔經玻璃樓喎，冰淇路喎佢哋。同埋點解我行得咁慢嘅呢？千祈唔好冇 WiFi 啊！同埋佢唔經強西市 A05號陽江大學南華校園，但係開得太慢啦，唔知陽光乜事啊？嗰兩個掣呢？乜事啊？嗰兩個掣呢？我冇將好悶㗎喎，啊點算啊？我會死㗎喎，冇咗佢哋，定係壞咗啊我哋？你重新嚟過啊！你重新嚟過唔緊要啊，你賠償返咪得咯？你賠償返20個陽光俾我咪得咯？我覺得好啱啊！千祈唔好咁啊！點解而家好似快咗100倍咁？我開我後門俾你開。不過冇咗呢個都幾好，希望都得嘅，開到門得㗎啦你。開到門啊，打燈其實都唔需要啊，都唔夠安全獎，我就係開到門咯。而家邊個成日亂咁開入門啊？報警啊！到係咪搭車啊？唔係搭車就走㗎啦你哋，唔可以企喺度阻線交通啊你哋。如果你想嚟拍行車記錄，我一定俾你。
你哋係咪想嚟拍行車記錄㗎？如果係又話俾我聽啦，即刻免費俾你哋上啦，總之係啦，係啊。係啦，一落晒係落咗14個，得個咯喎，其實咁樣可唔可以到咧？唔得，我拉到總站個咯喎，咁揸完一陣間，使唔使跌落海咧？咁就係拖呢架車，我都幾想去拖佢嘅喎。由於依架 hit 住我頭先 hit 住咗我啊，我就嚟報警啊 hit 到我。係啦，由於依架車壞壞地嘅，應該都壞壞地嘅啦，依架車都。別人啲。我400幾米度，幾時到玻璃樓啊？呢度係我冇犯規啊！我寫住綠燈嘅，呢度應該係玻璃樓啩？應該係啊。跟住差唔多到楓樹嚟㗎啦，好近嘅啫，呢站係咁近。其實依度得個3個站㗎，中環得個3個站係咁成公里喎。剎唔切啊！班車已經到達終點站，請各位乘客落車，緊記攜帶你的隨身物。失控啊！失控啊！唔好意思啊，各位乘客，本班車失控啊！各位乘客，本班車已經到達終點站，請各位乘客落車，緊記攜帶你的隨身物。如果下次你哋，如果今次真係鍾意呢條片啦，咁你可以訂閱啦，咁我繼續會出好多條片嘅就係㗎啦，就係㗎啦。係啦，攞得咗啦。同埋你清明節咧，你教73S 同埋76S 咧，你由仙貝去安寧台或者月角灣嗰度咧，你教9點咧係會超級多人嘅，100幾個人嘅。如果你由墳場落嚟啦，再去返仙貝廣場嘅73S 同埋76S啊。如果你教11點咧係過百人㗎，12點都 Man A925嗰款車都頂閘嘅就係啦。點解可以19分鐘嘅咧？好，安全帶掛喺點先？就係咁啦。大家記得訂閱啊！